緊啊！反級啊，應該53啊，最少53。佢仲要嗰啲全部好似呢一球係7點半前，係全部7點半球入嘅。啲人追翻33嗰陣時已經賴嘢啦，知道咩？偷咗個仔啲藥食啊！個專注力佢得搞1個鐘頭。唔係咁多㗎佢。喂，但係坦白講咯，算係咁啦。頭一個鐘，頭一個鐘，頭一個鐘。佢唔出得嚟啫嘛，我點摸手咯，摸手好過啦真係。你可以試下佢做。依家嘥㗎。誒，佢唔肯㗎而家，佢以前咧仲戇鳩鳩會肯出嚟走出嚟㗎，佢而家唔肯㗎，好正㗎佢。哇！其實佢第一個鐘係好勁，幾球單刀嗰啲啊。跟住後邊最尾有一球啊，雞棚傾斜，佢嗰球都靚。嗰球都靚啊！嗰球跳出去底線。呢個手沙就係咁㗎啦，佢跟住佢覺得佢自己全部都救到啊，因為佢個腎上腺一升高，佢覺得自己係乜都救到啊。嗰個時候就怕交，嗰陣時就係個就嚟就爆炸㗎啦，谷到爆炸啊！但雞棚有球飄忽球。其實係呢啲都係好大條水。佢唔好成日踎低，唔係啊，佢哋要撞。即係其實你企喺度咧，係啊企喺度企喺度咪得咯企喺手一腳踢咗佢咯。你話佢踢到空氣咁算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佢嗰就係自己趴自己趴落地，佢自己撞。射正中你使咩要負啫？即係個人唔會喐啊嘛，你淨係企喺度已經度人牆咁已經擋咗個波咯，好簡單。佢可能覺得唔係應該話肯定，佢肯定覺得破落去係贏。係啊，佢咪佢覺得話我救到㗎，救咗係你救到，不過入㗎嘛都係。你啊！後邊幫你，小心啊！小心！哇！出邊。左邊有啦 ，yes，俾啦。波 out 咗啊！嘢。哇！世界啊！靚波！
完啦，夠鐘啦，啱夠鐘。咪你第個都照射咯，係啊。